喂，七師傅，喂，阿喂，啲七師傅，哇，hello 點 hello，又幾日點冇見啊？今日都好多二手標啊，喂，咁夏日有啲大，嘅，好似好 colourful 啊，有啲標好彩啊嘛？今日平民啲一啲嘢都 OK 嘅。平民啲，見到有兩隻比較好似好 colourful，好夏日啊，好似咪帶住游水咁啊，好似好 就講 sharp 啊，有咗呢兩隻先啲啦，係咯，係有離遠見到好兩隻豪發啊，豪發嚟嘅，未使哇，啲顏色好用品，特別喎，好似啲啫喱咁樣啊。豪華手錶，咁係啦，兩隻都係 automatic 嘅手錶嚟嘅，係啦，一個 K1 玻璃嘅透明殼啦，透明嘅錶殼啦，呢一個超輕嗰隻錶，係啦，非常之輕身嘅，玩鏤空嘅手通型鏤空，透明殼豪發都之前呢個都賣好多啦，係講緊嗰啲咩碳纖殼噶嘛，之前嗰啲。係有咩龍啊嗰啲啊，好似係啦，今次呢有個有特喎，別喎，呢個係用咩呢個未使嗰啲用品啊，呢個高一級㗎呢隻，哦水晶嚟㗎係嘛？係啊冇錯，水晶殼係啦，水晶水晶錶殼，殼啦，，K1 水晶，一隻就 K1 玻璃。綠色嘅透明殼，一個就係啦，白色嘅透明殼啦，係啦。白色啊，我覺得兩個都好似綠綠地咁樣嘅。嗰隻綠就唔同啲嘅，同埋呢個就綠色殼，呢個就透明殼，係啦，錶帶嗰啲顏色都有少少唔同嘅。呢一個就係啦，比較透啲係好嚇人啊！左邊嗰個，呢同埋咧一個就配翻十色配翻個蝴蝶扣啦，係啦，蝴蝶扣就係啦，彈弓蝴蝶扣係啦，幾好㗎嗰個蝴蝶扣，豪發嗰個哦，彈弓嘅，彈弓蝴係做得幾好㗎嗰個蝴蝶扣，好有質感嘅，啪啪聲。未使彈弓用品嚟蝴蝶扣嘅呢個。係啊，冇錯，係啦，酒桶型嘅呢一個水晶殼豪發都係呢一個 automatic 嘅，咁兩隻錶都係同價錢嘅。咁兩隻錶每一隻嘅未使用品價錢就係2900蚊嘅，哦，2900蚊，豪發未使用品都係呢個機械機芯嚟嘅，自動機芯嚟嘅。係啦，兩隻都係 automatic 嘅，咁巴的都比較大粒，比較易上鏈啦，係啦，好明白，咁呢隻酒桶型都非常夏日啊，咁就適合夏天，好但係着短袖衫戴呢啲咁大隻。係啦，比較 sharp 啲啦，同埋輕身啲嘅。咁我下隻啊，中意酒桶錶鏤空嘅就留意下啦，我哋就介紹下一隻嘅二手錶俾大家啦，就係一隻 IWC 啊。哇！呢隻幾哇，好啊，咁正有 IWC 金標啊有。係啦，呢一個係舊裝嘅 International Watch Company 啊，係啦，哦，呢隻就係舊舊 logo，裝，就唔係寫 IWC 啊，定寫全名噶啦，舊裝呢就。係啦，就寫全名嘅 IWC 啊，係啦，膠面嘅呢一個圓形，係啦，側邊就係啦有一個魚嘅巴的啦，係啦，呢個係手上鏈又咁薄嘅。呢一隻係 automatic 喎，呢一隻哦係喎，寫 automatic，但係都做到咁薄都好嘢喎。啄木料機芯啊，舊裝啊呢隻 IWC 已經原裝停鋼帶喎，咗產㗎啦，呢係啦，隻七好耐㗎，珠帶係啦，啄木料機芯喎，係啦，加埋係七珠嘅原裝 IWC 鋼帶。非常古董啊呢隻係，係但係呢啲古董 非常都好 IWC，靚啊，即佢個狀態都好靚。啲中意玩古董錶嘅留意下啦，呢啲就呢粒魚難揾啊！相呢個信魚嘅包的好難揾。相信呢隻應該都係正錶噶啦，咁古董。係啊，36mm 嘅，咁就係啦，啄木料機芯好乾淨啊，automatic 係啦，錶面都比較係啦清晰乾淨嘅都係啦。咁呢一隻 IWC 就係正錶嘅，呢一隻手錶佢嘅二售價就係11800蚊嘅，係啦。好11800買 IWC 啊，係啦，玩呢一個 automatic 嘅啄木料機芯，係啦，7G 嘅原裝鋼帶，係啦，中意 咁下一隻咧？IWC 古董嘅就留意下啦。我哋就介紹下一隻嘅呢一個二手嘅 Dior Ranger 俾大家。我諗呢隻就好快啦。係啦，呢一隻係3692，3692，係啦，Ranger 呢隻都出咗唔係好耐嘅啫，都係啲近期款嚟嘅。係啦，唔係好舊嘅款嘅呢一隻。咁啊同埋 TV 扣啦，有少少 Explorer 感覺啊，369多埋個12簡單就係啦，冇日子啦，係啦，非常之簡單嘅。咁就係用 TV 扣啦，都係新裝少少，係啦，有 TV 扣可以快速微調嘅呢一款。好錶底就都係麥底啦，係啦，係啦，成隻錶都新淨嘅，呢隻應該仲有有保養係嘛？呢一隻手錶係正錶嚟喎，Andy。呢正標嚟㗎？係啦，39mm，咁就有埋 TV 扣嘅。呢一隻 Dior Ranger 就係正標嘅，二售價就係
13,800蚊嘅呢一隻手錶。哦，咁有價錢反映啦，13,800。係啦，冇錯，咁就享有呢一個8折嘅 trade in 啊，1年之內。係啦，呢一隻手8折換錶錶就唔會太舊嘅，可能都係5年內嘅手係啊，錶啦。佢其實最主要就係呢隻錶佢簡單之餘咧，佢有個 T-Fit 啊，呢隻係好正，同埋而家加咗價㗎啦。係啦，有買傻巴的加埋 T-Fit 扣嘅呢一個，係啊係啊，可以玩條快帶都抵速微嘅，條帶都即係淨係玩條帶都好夠。好，咁就有8折換錶添，13,800。唔知佢呢條帶可唔可以俾其他得俾用啊？ 20mm 錶耳咯，係啦，有機會我諗係嚟39mm 嗰啲手錶可以用得到嘅。係啦，呢就要留意下。價錢反映啦。我哋就介紹下一隻二手嘅呢一個 Bulgari 俾大家。Bulgari 皮帶喎，呢一隻咦，呢只後係做咗一蜥蜴皮條喎，蜥蜴皮啦，後咗條蜥蜴皮嘅呢個哇！皮帶咦喎，後做都做得咁靚嘅而家，都做得甩甩令辣辣做喎，係啦，埋做埋嗰個骨位俾佢喎，骨位係啦，摸到係挺嘅呢個位置。哇好原裝喎感覺上。原裝嘅呢個 Bulgari 錶扣啦，係啦，代用嘅呢個蜥蜴皮帶係啦，成隻錶都新淨嘅呢一個。38mm 啊，咁針面係非常乾淨嘅呢隻錶，係冇瑕疵嘅。 38非常之中性啊，38就男女都得啦。加埋係皮帶就男女咁都可以戴得到啦，咁就係啦。啊咁呢一隻隻皮都幾 Bulgari 佢就襯翻呢一條啡色鱷魚皮帶啦，係啦，有埋呢條係蜥蜴皮嚟㗎嚇，係啊，蜥蜴皮啊，冇錯啊。係啦，唔係鱷魚皮嚟嘅38mm 係啦，咁就有埋傻巴的 automatic 嘅呢一隻手錶，佢嘅售價係呢一個8,500蚊，就係呢一個正標嘅。係啦，咁就享有都係8折可以做一個 trade in 嘅呢隻錶。OK，又係1年內8折換錶。係啦，冇錯。好咁啊，8,500啫，咁就 Bulgari 啊，仲有呢條新做嘅蜥蜴皮嚟嘅喎。係啦，係啊新做嘅咪隻錶個狀態好錶新咯，帶我就咁講。因為佢最緊要係啲針面啊嘛，係啊呢啲錶。OK，咁啊8,000零蚊啊，仲可以8折換錶添，咁有興趣留意下啦呢只。好，我哋就介紹下一隻 Bulgari，就係呢一個 Aluminium 鋁圈嘅。哦，呢只鋁圈咁就係鋁圈嚟嘅，隻黑圈鋁殼係嘛？鋁殼啊，鋁殼鋁殼係有個圈，我記得好似係膠噶嘛。呢啲位都係鋁嚟嘅喎，啲關節。關節位都係呢個係鋁殼膠圈膠帶啊嘛，如果冇記錯。錶扣都係鋁啊。錶扣都係鋁嘅呢一個係啦。呢隻錶係限量777隻全球。個面又好特別喎，黃面熊貓。非常之啱啱 sharp 錶啦，頭先出咗隻大黃蜂啊，就係呢隻色。係啦，玩呢個黃色面啦，係咪？而家都興。呢個面係幾靚嘅。好少咯，直頭揾唔到呢隻錶。係啊，即係你想揾38mm 都未必有咯，可能有其他色咯，大部分都可能係白色咯。黑白咯，黃嘅真係少啊呢隻。呢隻係勁靚嘅 number，仲要係。係啦，特別版嘅係呢一個8字尾嘅 number 嘅，係啦。咁呢一隻 Bulgari Aluminium 大黃蜂呢一隻就係 automatic 加埋有計時功能嘅呢一隻手錶，佢嘅售價就係9,300蚊，咁就有說明書嘅呢一隻手錶。係啦，亦都係1年之內可以8折換錶啊！呢隻錶。OK，明白，又係1年8折換錶。9,300計時錶啊！OK， 9,300計時啊！呢隻瑞士牌子瑞士機芯啊，咁就同埋啲狀態，條錶帶係咪都可以換嗰啲可以換到㗎？係啦，係冇錯。係啦，都係可以訂做鱷魚皮蛋啦，係啦，呢一隻竹節帶就膠帶嚟嘅。OK，不過呢隻跟翻竹節帶有翻去嗰個原裝嗰個味道。係啦，我哋就介紹下一隻二手俾大家。下一隻就介紹呢一個 Oris 俾大家。Oris 呢啲隻款都係咪都舊啦？係咪似以前嗰啲咩 Big Crown 嗰啲系列啊？似啦，但係佢又但係佢唔係好 Big Crown 嘅，但係又因為佢細裝啊嘛。佢呢隻31mm 女裝嚟嘅。哦，女裝開裝咯。OK，開裝咯，我仲要。因為當年呢啲咁上下圈嗰啲系列咧，佢係嗰陣時好興嗰隻叫 Big Crown 啊嘛，都係大洋葱嚟，其實你得。係透帶。咁咪行緊 ETA 機芯啦。呢隻應該都耐嘅呢隻都。
呢個款，超過原裝20年。 Oris 要求嘅呢一個係啦，31mm 都係呢一個但係好 automatic 抵嘅。玩啊！隻錶超抵玩啊！呢一隻 Oris automatic 呢一個金鋼呢一隻手錶，佢嘅二售價就係2400蚊嘅呢一隻錶。 2400蚊， 2400蚊一隻 Oris 啊， Oris 係金色啫，唔係真係金嘅，金色金色嘅係啦，誒， 2400蚊金鋼女裝咁啊。係啦，咁就係啦，其實都係開裝咯， automatic 嘅。其實男都戴，譬如我都戴到嘅，咁而家即係要睇你興手大唔大隻咯。咁咪2000零蚊啫，咁就呢啲精工嘅價錢咯，可以話啊。好，我哋就介紹下一隻錶，東方星國家任務。呢個 Skeleton 啊呢隻係高級機芯嚟嘅喎，佢係星東方星，係啦，佢係東方星第2高級嘅機芯嚟嘅，呢隻係咦係呢隻手動上鏈嚟㗎？係啦，手動上鏈嘅佢叫做 48E50啊，係呢個佢嘅自家手上鏈機芯。係啦，就唔咁而家最係 Epson 嚟嘅。都係 Epson 嚟嘅，咁最高級而家嗰隻就係用緊 M8啊嘛，M8就有直游絲嘅，呢隻就未到直游絲嘅，所以佢個動力咧就會少過 M8少少。係啦，50小時嘅，咁都有個儲能擺咗喺10點位置嘅。係啦，上面儲能就下面小秒針。係啦，咁就4支針啦，都係呢一個燒攬針嘅，係啦。玩個都幾靚嘅 Skeleton 啦。好，咁就透底 Skeleton 啊，呢隻係定標啊，定係錶球都係原裝嘅呢個錶球，係啦，呢一隻東方星就係呢一個41mm嘅，咁係 full set 嘅，狀態有9成9新嘅。呢一隻手錶佢嘅二售價係幾多錢啊？Eddie 4800。係啦，4800蚊嘅呢一隻東方星手動上鏈機芯，係啦，多多聲嘅呢一隻手錶係啦。好，東方星手動上鏈 Skeleton 4800。係啦，洋葱的啦，係啦，我哋就介紹下一隻二售俾大家啦。下一隻二售就介紹呢一個巴豪嘅呢一個手錶啦。係咩牌子隻錶好啊？新淨啊，有90以上㗎。係啦，巴豪斯就咪賣衫嗰個牌子？唔係，其實個一見到都以為係。係咯。其實佢係巴豪德國嗰個巴豪學院個設計。哦，唔係巴豪斯賣衫嗰個啊？唔係巴豪學院係啦。巴豪斯 Aviation 喎，就唔係香港賣衫嘅巴豪斯個牌子。咁啊，佢係 Made in Germany 啦，寫住喺嗰個6點位嗰度見到係德國製。係啦，咁係 True GMT 係嘛？呢個可以上下教咯。咦係喎 True GMT 機芯喎。係啦，咁係行 Miyota 9係嘅呢隻錶。係啦，咁就成個錶殼就係鈦金屬嘅呢一個。德國錶嚟嘅。係啦，德國做嘅呢個手錶啦，係啦，咁就係啦 Miyota 9係機芯啦，係啦，原裝嘅呢一個係啦，錶帶同埋錶扣啦，都係鈦金屬，錶扣都係。錶扣都係同顏色嘅，係啦。同顏色嚇，錶身就係鈦金屬啊。係啦，錶身鈦金屬嘅，係啦。好，呢隻就叫做屬於好有質感嘅，如果嗰個實物。係啦，比較大隻啲，同埋係有少少派攞錶嘅感覺。係，同埋你見佢 bezel 啊，呢個樣嘢都好新淨。係24標主都好錫錶㗎呢隻。同埋有少少似有少少氣燈嘅感覺啊，啲 index 比較粗啲啊，係啦。咁呢一隻巴豪 GMT 就係呢一個 full set 嘅呢一隻手錶鈦金屬，佢嘅二售價係2800蚊嘅呢一隻。哦，2800蚊啫，咁啊9係 GMT 機芯嚟。係啦，2800鈦金屬加呢一個True GMT 係啦，有興趣就留意下啦，德國做。好，咁啊呢隻咁特別嘅牌子之後又到咩咧？下一隻就介紹呢個 LV 俾大家。呢隻貝殼面嘅石英錶啊。哦 LV，都間唔中經常都會出現下呢啲類似嘅石英嘅計時錶啊。咁啊，呢個係貝殼面嘅係啦。貝殼面。灰白色條錶帶就比較少見啲嘅，真係。呢條係皮嚟嘅喎，唔係膠喎。皮帶嚟嘅呢個係啦，都係呢一個老花皮啦。係啦，老花 LV 老花皮帶。係都係快拆嘅，咁都係呢一個係啦，美使用品嘅呢個係啦皮帶啦，老花皮。size 就係呢一個34mm嘅係啦，巴的都係有啦，係啦。34嚟㗎，即係呢隻係細少少啊。通常我見到好似39多喎。係啦，呢一隻係呢隻細裝嘅呢一個貝殼面加埋記時嘅，咁呢一隻 LV 就9成9新，
呢一隻錶就有盒嘅，佢嘅二售價係7200蚊嘅，原價係大約4萬蚊啦。係啦，原價大約4萬蚊嘅，係啦，係咁就鋪翻個。咁都有日曆嘅。好，咁咪7200蚊，偏向細少女裝嘅石英計時啊。LV 啦，但係呢啲都好襟大嘅，其實你為咗幾千蚊嘅話，睇時間或者襯衫都唔錯嘅，呢一個係啦，LV。好，咁就女裝我哋 LV 就到咩啦？介紹下一隻俾大家，下一隻就介紹呢一個愛馬仕俾大家。LV 馬登啊，呢一隻呢一隻愛馬仕嘅馬登啊，馬登我早排都有介紹過呢隻系列喎。係啊，早排嗰隻就雙細鑽石啦，呢一隻就全鋼嘅，係啦，呢一隻馬登啦，咁都係啦，見到有呢一個阿拉伯數字嘅，係啦，1至12都係啦，冇斷字嘅。嗱，馬登咧，上集我哋都有講過，就有鑽石嗰隻啦。咁啊，其實馬登係啲咩咧？其實咧，我上網睇翻咧，就係咧騎馬攞嚟踩腳嗰嚿嘢啊。咁就係係咩？我以為馬嘅燈添。唔係啊，騎馬。騎馬咧，我哋上馬同埋上嗰隻馬兩隻腳咧，咪有個位踩嘅，踩住嗰嚿嘢咧就係呢一個形狀噶啦。嗰個叫馬登。哦。係啊，即係簡單講句，我哋即係騎馬嘅人就可能知道咩叫馬登啦。即係一般好似我哋啲唔係玩開騎馬嘅，就以為嗰個係腳踏啦，可以當係腳踏。騎馬攞嚟踩腳嗰嚿嘢就係呢一個形狀啦。係啦，呢一隻就係微使用品嘅呢一隻愛馬仕，咁就襯翻呢一個係啦深藍色嘅鱷魚皮蛋啦，都係呢一個今年嘅手錶嚟嘅。咁兩針錶就係一隻石英錶嚟嘅呢一隻手錶。係非常之特別嘅殼型嚟㗎，呢個馬登殼型。好特別㗎，呢一隻錶咧，佢呢度咧呢個位有個即係佢有個係叫做護位㗎。係啦，咁呢一隻愛馬仕馬登微使用品，佢嘅價錢就係15500蚊嘅呢一隻手錶。好，15500呢隻係。呢隻係微使用品，26年嘅微使用品。OK，微使用品嚟嘅。係都係一個襯衫啦，係啦，就比較簡單啲啦。呢個係玩款玩 design 啦，咁啊有興趣留意下啦。愛馬仕嘅產品啊，12000蚊嘅啫。好，我哋就介紹下一隻微使用品呢一個係啦，Bell 俾大家。Bell and Ross 呢隻。係啦，呢一隻就係啦。呢隻微使用品嚟㗎。係啦，微使用品。係新錶嚟㗎，即係其實佢可以 date 咗係有保養呢隻錶，即買即 date。哦，即買即 date 呢？即係新錶呢隻係。係啊，冇錯。OK。係啦，咁就玩復古啦，就係啦，奶黃面嘅呢一隻。呢隻面靚啊，就係夠復古啊呢隻嘢，米米地係啦，佢又未到奶黃。佢原裝呢個係嗰啲咩布帶啊？散冰帶咯。散冰係呢隻有彈性嗰隻。係啦，散冰錶帶啦，較好 size 就係啦，可以咁穿翻入去嘅呢個。好正啊！呢條帶係夠輕咯，而家 RM 都用呢種帶。不過呢隻應該佢都可以自己再配其他膠帶皮帶都得嘅。係啦，就唔係啦，十咗嘅可以拆出嚟換其他錶帶都得。應該都係我估22mm 錶儀嘅啫。咁都係 automatic 計時啦，有埋呢一個100米防水嘅呢一隻係啦。好似三鎖巴的嚟喎，好似。係啦，3個巴的都係傻巴的嘅，咁都係呢一個係啦透視底啦，係啦。呢隻幾多？40mm 定42mm啊？呢一隻係41mm嘅呢一隻，係啦。我望嚟都唔細啊，41。係啦，咁呢一隻 Bell and Rose 呢一隻新錶，佢嘅原價係34100，而家嘅折後價就係18500蚊，係啦，咁就100米防水加埋係啦傻巴的嘅計時錶。18500係一隻係新錶嚟㗎，計時錶。係啊，冇錯，呢隻真係靚，呢隻都要留意下。係啦，玩軍錶係啦，呢一個就呢個牌子呢個價錢新錶都抵咗㗎啦，8萬人蚊。好，下一隻就介紹呢一個 Boroda 嘅重嘢啊，係啦，青銅錶係啦，加埋係陀飛輪啊呢隻係新加坡牌子喎，好似新加坡牌子係啦，新加坡牌子陀飛輪嚟㗎。呢隻係二手嚟嘅。係啦，呢一隻係二手嚟嘅係啦。青銅錶啊，話呢隻係非常之有呢個味道啊，望落去。係啦，貝殼面啦，係啦，見到都氧化咗，有啲銅綠嘅呢個。都幾有使用痕跡添喎。銅綠嘅
陀飛輪機芯就係啦，個標底都係啦，拋晒呢一個越南文嘅，青銅陀飛輪，標扣都係呢一個原裝嘅銅扣嘅，哇個標扣同個標殼都非常氧化，係啦，都有個排氣閥喺側邊嘅呢一隻，係啦，呢只係防水有500米嘅，咁就1650 feet 啦，係啦，咁都係啦，呢只好有比較大隻啲嘅，好有味道啊，望落去。係啊，係42 mm。咁啊！係啦，非常之係啦，殘舊啊呢一隻。最特別呢隻係背冇面嘅陀飛輪嚟喎。呢係黑背帽嚟㗎。係啊，佢係一隻特別版嚟嘅。嗰陣時話係一隻限量版係啦，限量版嚟。咁喺香港某間代理係做嘅一隻特別版啦。係啦，第一隻係潛水錶係有陀飛輪，仲要係青銅錶喎。佢個殼型有少少似咧嗰陣時 Celos 嘅獅子山。其實係係啊，其實係有啲似係啊。咁其實佢兩個都識嘅 Broda 同埋 Celos 都識嘅。哦，咁都係新加坡牌子。係啦，咁就42 mm 呢一隻 Broda 呢一個貝殼面加埋陀飛輪就係正標嘅，二售價就係5500蚊嘅。好，5500蚊咁啊，玩青銅陀飛輪啊！買唔到獅子山就可以睇下呢隻啦。咁啊，因為呢隻錶真係冇人放咁啊，到而家好少好少。好，咁二手啊，咁就5000蚊。即係中意青銅錶呢隻就應該都幾中意嘅，即係個質感好重情。好，我哋就介紹下一隻 Bulgari 俾大家。不過就冇咁重啦。係啦，8個型嘅41 mm Auto 系列呢隻係皮帶，都大隻喎。皮帶版本就都大隻噶，41 mm嘅呢隻。係啊，咁啊有粒類似黑馬路嘅巴的啦。咁啊，相對嚟講就會唔係好厚嘅呢隻係，都算唔厚嘅呢一隻係啦，都係自家機芯咯，係啦。係啦，咁啊 Auto 一隻係自家機芯啦，因為如果 Bulgari 去到自家機芯嗰個級數嘅錶，好似係 Auto 已經係最勁噶啦。Bulgari 錶嚟講，Auto 係屬於高級少少噶啦，再高級噶啦，再上就係好薄嗰隻啊嘛。係啊，冇錯。嗰隻就當然好薄嗰隻都有，好薄都有3紋嘅喎，即係有紋標。好薄嗰隻好似係咩珍珠陀嚟噶嘛？係啦，有3紋嘅。係啊，會再薄身啲嘅。咁呢隻停咗產嘅，都呢隻係真係專達大師設計嘅一隻手錶啦，即係而家大家好出名嘅 PP 嘅鸚鵡螺啦，都係佢設計出嚟嘅。係啦，41 mm 啦，咁呢一隻 Bulgari Auto 呢一隻錶就係 full set 嘅。呢一隻手錶佢嘅二售價就係呢一個21000蚊嘅，係啦 full set。係啦，咁呢隻錶有8折回收㗎，呢隻錶係都係8折做呢個 trade in 嘅。好，8折換錶一樣。係啦，冇錯。係啦，狀態都好新淨嘅，又好成半以上新嘅。有興趣 Bulgari 嘅 Auto 8個型錶留意下，21000蚊，仲有呢個8折換錶1年之內。我哋就介紹下一隻二手嘅勞力士俾大家啦。差唔多臨尾又嚟隻勞力士，有啲咩好嘢？勞力士嘅呢一個 Datejust 36 mm 呢一隻。你話呢個面咩色嚟㗎？呢個呢一個係 T 面嚟嘅。係咪變咗隻色？係啦，變咗色㗎啦！呢一隻就係呢一個係啦 Tropical Dial 啦，係啦。係咯，似本身係咪似類似啲香檳金定三文魚啊？仲要係好似係變深咗喎，好似係啦，嗰個顏色就變深咗嘅，見到係啦，好復古啊！呢個味道係啊，呢隻色幾特別喎，變到係啦，18K 嘅呢一個白金九雅圈啦，都好閃嘅，係啦，咁就襯翻呢一個5G 帶嘅呢一個錶扣都係貼片橋啦，係啦，個錶底就仲有塊原裝膠紙嘅16234嘅呢一隻型號16234，即係都係20幾年錶啊，應該都係20幾年錶，冇錯。好，咁呢隻係正錶定膚色啊？呢一隻勞力士佢就係呢一個二手購買單係咪？佢有二手嘅購買證明啦。係啦，W 頭咁就1994年錶嘅呢一隻手錶。呢隻好特別嘅，超過30年咁就。呢隻錶咧，嗱佢個圈就係白金啦，你見到啦。咁其實個面咧，佢唔係三文魚嚟，其實個面咧佢係金面嚟。但係咧佢呢啲變咗 Tropical Dial 係啦，冇錯。其實呢個就係啦勞力士佢本身
一隻錶佢嘅價值就喺個面嗰度。講真，即係好大部分係啦。變即係舊時啲面係 T dial 會 T 面會變㗎嘛，咁就係啦。但係你變得靚唔靚，可能就10隻都冇一隻咁樣嘅嘢咯。係唔係隻隻都一樣變得同一樣色嘅？咁呢隻我你首先覺得幾特別嘅，佢又變到有啲似三文魚啊嘛，佢嘅色就係。係啦，你首先要識變先，要變先，變又要靚，靚又要嗰啲側面冇問題。通常你要去到90幾年嗰啲先會變，一去到2000年打後就唔識變嘅啦。係比較稀有啲。係啊，36mm 呢一個 size，咁呢一隻勞力士佢嘅二售價就係49,800蚊，係啦，16234。好，49,800蚊啊！咁呢只係正標嚟㗎，冇錯，靚嘅一個狀態算係。好唔錯，有隻留意下49,800啊！而家啲新裝 Datejust 嗰啲好似都幾貴下㗎買到。好，我哋就介紹下一隻嘅呢一個勞力士俾大家。繼續仲有勞力士啊？呢一隻就係 GMT Master 2啊，呢一隻。呢隻係金鋼。係啦，金鋼嘅呢一隻係啦。金鋼 GMT Master 2呢隻佢係鋼片圈，咪鋁圈嚟嘅喎。呢一個係鋁圈嘅24圈啊，呢一隻。呢隻都係明窿鋁圈，即係都係舊版 GMT 啊，五字 number 啲嚟喎。16713啊，應該都係啦，可能2000年之前喎呢隻。係啊，90幾年標嘅都係呢個。係啊，睇到佢嗰個標個龜背同嗰個標二冚啊，應該係見到啲字都有少少係啦，黃黃地㗎啦。97咁上下啦，感覺係舊裝咯，但係舊裝嚟講呢隻標嘅狀態都好靚㗎啦。呢隻都係 T 面嚟㗎，應該。T 面冇錯，同埋板帶係少啲㗎。係嗰陣時好似係舊裝嘅板帶係少啲多喎，嗰個年代。係啊，但係啲珠帶通常狀態冇咁好，板帶係少啲。見到4個耳仔位都反而係啦，介新手嘅。裝而家啲人就興珠帶啊。係啊，近呢幾年勞力士啲新標出係啊，變翻珠帶。咁啊，明窿啦，見到啦，其他嗰啲標殼啊，啲狀態都係靚仔嘅。呢隻係咪玻膠面嚟嘅啫？係啊，冇錯，係膠面嚟嘅。係啦，玻膠面嘅。應該係大約會喺8尾啦，個年份應該係。係咯，都係咯，呢個組合1980幾年咁下啦。係可能真係唔止90幾添啊！真係。係啦，我諗87至90，87至89咁上下啦。係啦，呢一隻勞力士 GMT Master 2佢就係正標嘅，二售價就係76,500蚊嘅。好，76,500正標。OK，咁好，咁呢兩隻勞力士之後仲有冇啊？介紹15隻咯，有冇彩蛋㗎？係啦，仲有一隻勞力士嘅，係啦，咁就仲有啊係一隻女裝嘅呢一隻係啦。呢隻係大全套嚟㗎噃。係咪？金標啊？係啦，18K 嘅呢一個750啦，呢一隻。呢隻係一隻未使用品嚟㗎，佢係原裝嘅膠紙啦。係啦，原裝膠紙，原裝嘅標帶啦。多年都未使用品啊！係啊，冇錯，床下底系列啊，呢隻。係啦，標購都係原裝嘅，咁就可以睇些嘢啦，係啦。哇！呢個盒啊真係少見啊！咁啊，成套有埋購買單㗎啦。有呢個係啦，年份嘅91年啊，91年年歷。係啦，有埋呢一個係啦單啦，同埋個盒保存得好好，一手單同埋冇黃道啊個盒，呢個冇黃道，好多都黃晒㗎嘛。係有6牌啦，係啦。係啦。哇！呢啲可能係咪當年啲送禮系列嚟嘅真係？係啊，其實係買咗冇帶。買咗冇帶，OK。可能唔記得咗。床下底系列好似啲禮物咁樣嘅成套。係啦，26mm 個標面都係呢一個係啦 ，Tropical Dial 啦，見到係變咗色嘅係啦。你見到嗰個標面咧，已經係有少少氧化咗，唔係少少嘅，應該氧化得幾勻循，氧化得 OK 嘅一笪。係啦，都係係啦 T 面嘅係啦 T Dial 嘅呢一隻係啦。咁呢一隻手錶就係 full set 嘅，佢嘅二售價就係34,000蚊嘅。34,000 full set 床下底係勞力士女裝 18K 嘅係啦，一 pair 啊呢度。情侶對錶啊，36mm 大家一齊 26mm。好哇，咁樣拍埋去隻 Datejust 好似好大隻喎。係啊，咁就介紹下一隻嘅二售 GS 俾大家。係我唔記得咗佢。係我唔記得咗佢，唔好意思。咁呢一隻精工雙 logo，咁就係一隻 automatic 手錶，係啦，係一個放射嘅銀鏈啦。呢一隻係 Grand Seiko 又係二手嚟噶。係啦，5珠帶都好新淨嘅呢一隻 Grand Seiko automatic。
機芯就係 Grand Seiko 9S65A 機芯啦，係一個九係 automatic 機芯啊，係啦，都係一個高級機芯啦。係啦，行緊 automatic 咁就係啦，限量1200隻嘅呢一隻係啦，咁都係有賣傻巴的嘅100米防水係啦，傻巴的 size 係40mm 嘅呢一隻係啦。Grand Seiko，咁呢一隻手錶就有證書嘅，呢一隻佢嘅二售價係呢一個21,800蚊嘅，好21,800，都係雙有 logo，證書嘅係啦， 44殼啊，呢隻叫應該都知噶啦。係啦，44殼係啦，好新淨，9成半以上新嘅呢一隻 Grand Seiko。好，咁啊，今日介紹今完畢啦。日就介紹完畢啦，係啦，介紹完啦，都唔使彩蛋啦，今日好好多錶啊，前天我介紹17隻錶啊，厲害啊！收藏品啊，呢隻。好，話今日嗰隻Datejust都幾靚嘅，嗰隻面嚇。嗱，好有味道啊，係啦，呢3隻錶都係勞力士，裝錶哇，係啦3隻都勞力士厲害啊！咁就唔同年代、唔同嘅款式啊，咁就有興趣就留意下啦。咁就都好多錶啊，今日17隻啊，睇下大家有邊隻有興趣嘅，咁啊左上角 WhatsApp 揾阿 Eddie 啦。咁我哋好多今日時間差唔多謝大家，拜拜。好下集見拜拜。